黃榮傑啊！我今年咧就79歲啦。我做咗士多啊50多年㗎啦，我從前咧又喺赤柱黃麻角度嗰間皇后士多，由1951年開始做士多啦，係嘛？咁踏入1956年咧，我就喺啲樹開士多啦。合成士多呢個名咧，舊底叫做有間Hudson Street 個 Hudson HUDSON 嗰個堂啊，咁我覺得呢個名幾好喎，我就改英文名叫Hudson Store，咁中國人咧就合成士多啦。從前嘅工作有成12個鐘頭嘅。而家工作得8個鐘頭嘅啫，8、9個鐘頭啦，係嘛？因為舊底要搏殺啊嘛，因為有仔女養啊嘛，鄉下又要寄錢翻嚟啊嘛，知嘛？哈哈。嗰啲熟口熟面嘅係嘛？佢幫唔幫襯我冇問題噶嘛？打聲招呼都係一落也，係嘛？人識嘢一落也係咁樣。而家呢個爆谷知唔知？你食過啦係嘛？一平過戲院嗰啲。20 dollars， 我也識得啦，是啫，係嘛？我相信我唔做都冇邊個接手㗎啦，因為而家合士多嗰方面咧，就真係同業主打工嘅啫。如果你正式係賺錢冇份㗎啦，已經過去啦。因為我哋舊底做鬼婆嘅生意咧，就可以有啲入息嘅，係嘛？現在已經淨係做門市啫嘛，係嘛？所以冇乜機會㗎啦。呢份嘅 passport 又有呢個西人由英國嚟到香港，由佢住佢嘅即係屋咧，咁我哋上門即係做生意，鬥佢開個戶口，就有啲禮拜1個禮拜就結1次數，有啲半個月結1次數，有啲1個月結1次數，呢個叫做係簿仔啦、passport 啦，係嘛？我見有啲學生咧，有蒙查查咁樣，我就要猜到出啲嘢出嚟，考驗下佢，刺激下隻腦筋嘅，係嘛？睇下佢有啲感定感啦，唔好成日掛住打機啦，係嘛？為頭為腦，嗰啲和尚話佢低頭一族，我唔會啩，係嘛？刺激下啲腦筋，係嘛？咁都好嘅，我又俾啲少少獎勵，咁一包果汁價值係4蚊，你猜到一個字我就獎你1盒，係嘛？咁大家happy 啦嘛，開心啊嘛，係嘛？嗱，一個女字啦，用支槍譬如平支槍啦，去戰鬥隻乾鍋啦嘛，個鍋字啊嘛。咁威啦，你咁唔威字啦，係嘛？咁你要靠你嘅腦筋諗啊！有啲同學嚟到猛撳機，話機上網，我唔得㗎，要你自己砌積木咁砌埋佢，改呢咧就係成功㗎啦，係嘛？你唔砌埋佢點樣成功咧？呢啲雪櫃呢個借翻嚟嘅啫，啲雪糕櫃啲雪糕櫃借俾我哋嘅。呢個雪櫃都好耐嘅，30幾年，嗰個水櫃
呢個櫃都係呢個櫃而家冇用啦，呢個雪糕櫃啊都有成40年有多㗎啦，係嘛？咁有好多陳跡啊！我仲有2罐陳跡咧，你想唔想知啊？叫做牛欄牌奶粉，哈哈！真係嗱，我俾你影個相啊，試下。或者我仔都係食啲奶粉㗎，嗱，呢個叫牛欄牌奶粉，你睇，嗱，仲係未曾開過㗎喎，係咪？呢個肥仔掹嚇，而家啲漿轉曬裝㗎啦嘛嚇，係嘛？呢個係咪陳跡啊？100歲人，你做100歲人咧就好有福氣啦，大佬！你良田有萬頃，日食係3升嘅啫，你乜嘢都係咁多享受。大廈你1000間，你咪夜面就8尺咯，係嘛？唔通你住得晒咯？住唔晒噶嘛？你沒病咧，你又要體驗喎，係嘛？體檢喎，不渴也要喝水喎，再煩惱也要想通喎，有理也要讓人喎，唔好話硬崩崩臉咪打交啦，係嘛？唔讓就有權也要低調啲，唔好咁突出，係嘛？唔好不疲勞也要休息喎。你話哇，我唔疲勞啫，搏命做到瓜老襯都有份啦，係嘛？不富也要知足，我唔係富啫，知足常樂啦，我3餐溫飽 OK 啦，係嘛？再忙也要鍛鍊，呢個我唔做運動嘅，乜咧咁咪即係揾自己老襯啦。你做運動先有強健身體啦嘛，係嘛？呢個嘢啊，你應該要了解每一個人。始終人都要歸天而去噶嘛。咁佢話：如果我過身之後咧，你可唔可以將我易經宣揚出嚟啊？發揚啊！咁我冇法子啦，係嘛？應承咗師傅，咁我盡我點力啦，我都唔知得唔得㗎。我不得而知，即係我有健康咪一路做落去，但係要業主俾我做先啦，做個收花咁你冇乜用㗎啦，係嘛？冇所謂啦，做到幾時咪幾時咯，係嘛？人生如戲啫嘛，係嘛？我而家都係好似現場嘅做戲一樣，係嘛？人生好如戲啫嘛，戲如人生啦，活在當下真係過生活過得 OK 咁就得啦，冇問題㗎，係嘛？